大家好，歡迎又嚟到 Anita 媽媽日常啊！咁睇翻咧之前我拍嘅短片咧，似乎係一啲咧講請外傭嘅咧，大家都有啲興趣喎。我咧就不如都 update 下我嘅情況啦。咁2年前咧，唔係3-4年前啦，我拍過短片就係講話我請咗2個菲傭啊嘛。咁好彩咧，其實呢2個菲傭都係繼續幫我做嘢嘅。咁一個咧就喺19年做到依家噶啦。咁呢一個女仔咧，其實係我喺網上請㗎咋。咁佢嚟咗我哋呢度做嘢之後咧，係幫咗我好多，好隨和，好善良，甚至咧佢講嘢係好溫柔，好有佢唔係叫做有儀態，而係佢好有耐性，講嘢係細細聲，跟住同埋係好好笑容嗰啲。咁所以亦都係咧，令到我自己亦都個性情咧又進步咗，我覺得俾佢影響之下。咁跟住第二個女傭咧，就係第一個女傭知道我要想請人嘅時候，喺2022年5月嘅時候，咁佢咧就開始介紹身邊啲 friend 俾我啦。其中一個咧就係佢喺公園帶小朋友嘅時候，咁咧就識落嘅鄉里。咁你鄉里咧咁啱個僱主唔識講中文，咁所以咧就嗰個僱主唔識講英文，溝通唔到，咁所以咧佢就要揾工攬樣就介紹俾我啦。咁可能係物以類聚嘅關係啦，即係人以群分啊。咁咧即係佢哋嗰啲即係性格差唔多嘅人走埋一齊啊，可能咁所以咧。佢嗰個 friend 咧係同佢一樣嘅，係講嘢係好隨和啦，好好笑容啊，好好脾氣啊嗰啲人嚟嘅。咁我真係好彩可以請到呢2個工人㗎，因為佢哋真係除咗係照顧小朋友，令我係即係省卻咗好多省卻咗好多煩惱之外咧，佢哋甚至係幫我執漏執咗好多。譬如平時咧洗啲褲袋有張信用卡八達通，或者有啲錢擺咗裏面，佢哋幫我攞翻出嚟擺我台面，呢啲真係不下數十次啦。咁跟住咧就我好記得咧有一次就係我要搬屋啦，咁咧我就將所有嘢咧 pack 箱啦，跟住我啲搬運公司啲人都嚟到好趕急咁搬嘢啦。咁咧我個工人無啦啦一包嘢俾咗我，塞喺我手上，塞完之後佢就匆匆走去執其他嘢。一打開，原來咧係一紮頸鏈同埋手錶啊！咁咧就係我擺喺浴室，我唔記得咗攞。咁嗰度咧係有啲真嘢嚟㗎。咁所以咧，哇！好彩有佢俾翻呢袋嘢我。其實佢當時嘅做法可以，佢攞咗啊，或者係即係等我自己去執都得㗎嘛。但係佢就知道我係一個咁大頭蝦人，佢特登執好之後俾我。所以我覺得嗰下，哇！佢離開嘅背影，我真係覺得佢好型啊，救咗我一命咁滯。咁所以咧，我實在覺得我啲工人非常之好。咁我啲 friend 咧，其實有好多人嘅脾氣性格都好好啊，但係佢就好黑仔，成日都請唔到好嘅工人。咁譬如有啲咧，就係佢個工人咧掛住鄉下，然後掛住自己嘅小朋友，所以咧做唔慣，咁就走咗啦。跟住有一個咧，就係話個女傭咧係做嘢好慢之餘咧，係嗰啲好中意放空自己嘅，即係譬如朝早8-9點要食早餐，食得好慢啦，食完之後仲可能攞住杯咖啡喺露台嗰度企一段時間先至做嘢嗰啲咁樣，咁佢哋又睇唔順眼，咁又炒咗啦嗰個。咁有啲就直情偷嘢啦，咁個小朋友咧就係嗰啲滿月啦，跟住有啲金器擺喺個床下底咁樣，跟住咧嗰個印傭咧就走去咧偷嘢。咁跟住咧就仲有啲咧就係嗰個女傭咧本身係叫價高啲嘅，跟住咧最後佢哋講得成價，咁跟住咧個女傭嚟做，但係最後又揾到個人工高啲嘅就走咗，即係類似呢啲咁樣啦。咁所以咧我就自己覺得點解我可以咁好彩2個工人幫我咁耐，跟住同我關係都好咧？其中一樣嘢咧最緊要就係你請人嘅時候咧，就係要唔好搏。即係你個心態係會覺得請呢個人傾偈係舒服嘅，呢個人咧你會覺得佢係冇乜機心嘅，係一個好人嚟嘅，會比較值得信賴嘅，你先請咯。即係譬如我之前都 in 過一啲工人啦，咁有啲令我有猶豫嗰啲咧，我冇請嘅例子咧，就係譬如有一個人，佢咧就係個老闆係廚師嚟嘅本身，所以對飲食好有要求，而佢自己本身亦都係煮嘢叻嘅，咁所以咧佢就話咧，我咧就好有條理嘅吓，咁咧我屋企都有 co-worker， 但係咧佢就聽我講嘅，咁我就點咧同我講話佢點樣去規劃啲嘢啦，講嘢嘅時候真係手指指眼神咧就嗰啲咁樣啦，咁跟住咧，我嘅女傭咧同我一齊同嗰個人傾偈嘅時候咧，
嗰個人一走咗之後咧，佢哋已經覺得哇，我覺得呢個人好 boss，我聽完之後唔舒服咁樣。我自己都覺得係嘅，雖然咧佢話佢煮嘢食好好啦，我聽落都好心動啦。咁但係我就會覺得，如果佢係咁中意支配啲嘢啦，亦都好似個性格係比較急躁嘅話咧，咁可能之後都會產生好多摩擦。咁我又記得有一個 case 咧，就係有一個女士咧，佢老公係警察嚟嘅，所以咧佢嘅性格亦都係好硬朗嗰啲嚟嘅。咁佢係學歷好高㗎，去到大學，跟住英文好好，因為佢個之前嘅僱主係外國人啦。咁然後咧，佢就亦都係個性格好硬嘅，就係話佢嚟到之後，佢話佢以前喺個舊僱主嗰度咧，就係會點樣點樣去幫小朋友好有規律咁樣安排所有嘢，又係講嘢係又係指指點點，個樣又係有啲惡死，同埋咧佢叫價好高㗎，即係佢都係要叫成10,000蚊先至肯做嗰隻嘅。咁所以呢個我都心動嘅，因為佢英文又好啦，跟住即係佢嘅照顧小朋友方式係嚴謹嘅。咁但係都始終係要講下同唔同到自己相處啊嘛，同唔同到你屋企嗰個菲傭相處啊嘛。咁所以呢個我冇考慮到嘅。咁之後咧有一個咧係同我住同一棟大廈嘅，平時見開面嘅菲傭，咁其實佢好親切、好隨和、好可愛嘅，肥肥地咁樣。咁但係咧，佢喺 interview 嘅過程咧，佢就係咁鬧我僱主黐線喎。佢話：哎呀，我僱主啊，成日唔翻嚟食飯啊，黐線㗎！我個僱主咧幫啲細路仔沖涼啊，啲明明會冷親噶嘛，會流鼻涕啊嘛，叫咗佢唔好沖咁耐嘅，黐線㗎！佢喺呢度同佢沖咁耐，沖咗成個鐘之後，咪又流鼻水啦，黐線嘅，即係總之開口埋口就話人哋黐線。咁所以我最後都係冇請呢個。咁所以我覺得譬如你哋請工人嘅時候咧，好多時你哋都會覺得呢個人冇喺香港工作過經驗，佢會唔會適應唔到啊？即係可能會有呢啲內心嘅猶疑啦，又或者呢個人冇照顧過小朋友，但係佢依家又會就要嚟照顧小朋友喎，咁你又會好猶豫啦。咁其實都仲有好多選擇嘅，我覺得你哋可以睇真啲，睇清楚啲。令你內心有一個比較大嘅疑問嗰啲，你都唔好去搏咁。咁好似我請第一個工人嘅時候咧，我覺得佢好隨和、好親切，態度好好、好友善啦。我其中一個點咧就係覺得佢矮，因為咧其實佢嘅身高係得1.4米嘅啫。咁我當時同佢 interview 完，佢離開嘅時候，我睇佢個背影咧，真係似個小學生，似小六咁樣。咁我就好猶豫啦，哎呀咁細粒會唔會做嘢好冇氣力㗎？點算啊？咁嗰啲啦咁咯。但係我最後諗諗下，咁佢都係湊個幼稚園學生，湊個 BB 仔咁樣，咁同埋佢都自己有2個女啊。佢之前亦都係喺黎巴嫩嗰度湊過2個。咁之後咧，亦都自己本身有2個女，跟住再喺前僱主嗰度又有2個女，所以咧佢係有豐富湊小朋友嘅經驗。咁所以我之後分析翻啦，咁我就覺得可以彌補咗我呢方面嘅憂慮，所以我先至請佢。所以唔係話請個人真係咧100分全部10樣你啱晒，好似我咁樣，我都會驚一樣。但係呢樣嘢係咪真係令你咁惶恐咧咁樣，或者咁不安咧？咁你就要自己衡量下咯。咁好啦，今集傾到呢一度先，希望大家都可以有多啲啟發啦。Thank you。